踢波？你當年嘅旋風地堂佢如果攞嚟做後衞啊，我敢講句係毫無破綻啊嘛！你估依家咁樣，仲係旋風地堂腿咩？生疏少少唔緊要嘅，只要有鬥志，武功就會翻嚟㗎啦。不過前排我點解好地地又轉做洗碗呢？點解唔係你哋問啊？係我問啊！點解我生得咁靚仔，但係要甩頭髮？你哋兩個咁肉酸，但係冇甩頭髮。而我細個時就俾個老坑逼住練咩爛鬼武功，練到依家喺呢度洗碗當死。好嘢喎，李雪啊，樣樣都好齊全喎，好有生活品味喎。響你樹間一間房住得唔得？喂！算啦，班師兄弟都冇隻似樣嘅，都係我唔好，講唔過佢哋。唔講，我咁嘅跛佬你都咁信任，多謝你係真。最短嘅時間，將你哋訓練成為足球員。踢波啊！我好火啊！我有電話入緊啫。個波跌翻落嚟咯。喂，各位，跌落嚟咯，等你個幾鐘頭。咩啊？踢波啊！隻波響嗰邊啊！你起過嚟，你喺處射個波我睇下。個波喺嗰邊。咁咪就係咯，咁啊喺嗰邊啊嘛，你連個波你都攞唔到，點踢波咧？假呢啲，再假呢啲。教練，點解我冇訓練啊？隻腳係好大力，但你啪下將個波踢到上天，萬一打個飛機落嚟，配唔配得起啊？